早晨咁多位，我琴日咧就啊、呃、见到，好似有人话啊 Alice 虚嗰个爸爸咧系咪入咗医院定乜嘢病咗啊？咁我今日咧就系、是、特别呢一位成为我嘅 V I P，就系请啊 Alice 虚同埋佢阿爸爸成为我哋诶呢一个航班嘅 V I P 啊。咁其他乘客，请你哋攞行李上上头等接受我哋免发升星上星级上头等嘅服务。乘客 A A。 Bernice Cooper, Billion Man, Isa Barry, Ivy Chen, L.Y., Mandy Yip, Kwan, Sarah Chen, Shelley Peshao, Winnie Kwong, Good mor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On behalf of Sun Airlines and my team, welcome aboard Flight YouTube 1033 to London. We are looking forward to making your journey a pleasant and comfortable one. Please be kind and generous to tip me or join members of my YouTube channel, Smart Travel.

啊呢、這个啊啊威廉王子咧就去做一个公布噶，去 Commonwealth 啊、uh, Day Service 噶吓，喺、啊、下昼嘅时候同阿卡米拉。但系既然阿、啊、阿、啊、Kate 就出得嚟嘅话，点解佢又唔同啊？威廉王子一直出去呢？ 嗱呢個咧，亦都咧日前咧係唔清楚點解咧呢一、这個啊 Kate 去邊度？但係顯然呢，個丈夫咧就係、是、啊即係、就是、上路啦，去呢個倫敦中心嗰度參加咧誒、呃、當日下晝兩點四十五分嘅儀式。咁、啊、當時咧就係安妮公主咧同埋啊卡米拉咧呢啲高級嘅皇室成員咧都有啊出現嘅。咁啊唔係話啊啊卡米拉誒、啊、放低晒所有嘅公務唔做嘅咩？嗱、啊、佢即係死猴死唔靚啦，有出发。<laughs>

但係咧啊，唔知道究竟係替身咧，還是係真係阿 Kate 自己本人？你自己講啦。佢、那個嗰即係嗰個 face line 啊，呢啲咧、这个、呢啲嘅嘅面嗰啲線，佢之前影影咗咁多相嚇。誒，但係咧呢一個咧，佢亦都唔覺得點樣恩愛，即係好似咧你作到對白，唉誒、呃，即係如果真係阿 Kate 嘅話，呢、这個呢、这個人即係好似即係大家兩公婆都係誒、呃、左左口左面㗎啦，即係大家佢又知道佢喺出邊滾有小三。 跟住佢又覺得，誒、呃、我我俾俾飯你食啊，你唔好出咁多聲、啊、我只。咁、嗯、呢好似貼錯門神，我真係講可以貼錯門神咁樣。其實呢，而家威阿阿 k a 即係承認佢自己，即係誒、啊、編輯咗個啊，佢同自己同埋嗰三個仔女啲相啊嘅全家福。

咁跟住咧，就下晝嘅時候咧，阿威廉王子嗱，佢見到佢嘅時候又咁開心，即係見到記者嘅時候咁開心。頭先佢架車度咧，你覺得佢是蛋啦，是乸蛋啦吓，隔嚟個女人都唔知係咪阿 Kate 就係啦，咁啊一路啦。但係你見到見翻阿卡米拉下晝嘅時候，即係呢個進行公佈嘅咁啊，就係大家貼錯門神啦，都唔係特別嗱。呢個咧就係嗰日嗰個收圖出嚟嘅，嗯，OK 係啦。呢個就二百五十蚊嗰個最中意嗰對鞋啦嚇。 係啦，佢佢自己咧呢、这個就係佢道歉嗰個嘅啊口信嚟嘅，即係我只係想啊表達啊、呃，即係誒啊咩啊母親節快樂啫，真係唔好意思啦。我自己都好似好多業餘嘅攝影師一樣啦，都係會誒、呃、收下圖咁樣嚇、啊。OK 嗱，好多文章講關於即係啊、呃，正如咧即係世界上面啊，大部分嘅攝影師咧，佢哋都會有啊呢、呃這個嘅收收圖啦咁樣啊，但係咧佢話呢張相咧誒。呃 包括咗三啊，即系阿阿 c h e l l e y 公主咧，佢缺失嗰部分咧个手腕啊，同埋啲裙嘅边缘啊错位咧，以及阿 Kate 个拉链啊，就做咗好多错误嘅痕迹出嚟，所以咧令到大部分嘅媒体咧就已经删咗张相。咁喺今朝早咧，阿王菲咧就喺即系琴日咧就喺个啊，即系个网上面咧就觉得诶，制、呃、制造一片混乱咧，觉得非常之抱歉噶。

即係啊，嗰、那個誠信危機嘅呢三位嘅小朋友同阿喬，即係包括咗阿喬治啦，誒、啊、阿 George 啦，Prince George 啊，Princess Charlotte 噶，同埋呢個啊 Princess Louis 啊，Lewis, 啊幾個幾個都係有呢一個 AI 嘅人工智能啦嚇，佢、啊、承認呢一張相嘅，並且喺 Apple 嘅 Mac 上面咧用 Photoshop 咧誒、啊、之中保存咗兩次啊，佢其他專家認為咧可能係使用咗人工智能嘅工具噶。

系咪？如果佢哋即係只係想咧有一啲嘅調整嘅話，即係唔係啊普通嘅調整啦咁樣。好啦，但係咧發現咗咧，已經係迎嚟咗挑戰嘅啦、呃。啊，只係一份聲明啊解釋。個問題就係咧，所有嘅陰謀論咧，而家喺啊坊間度流傳緊嘅。誒，好多嘢咧都係即係好多人啊唔相信，唔相信佢哋講嘅嘢啦。王室嘅説話而家已經係唔相信。嗱呢個咧就係佢阿頭先阿威廉咧同啊呢個所謂阿阿 Kate 咧、啊。

咁跟住咧，佢自己你都見到佢嚇、啊，見到佢喺度啦嚇。另外，好多人喎、啊、呢、啊这個嚇、啊、英國副首相啊奧利弗阿、啊、道登嘅嚇，同啊英國嘅外交大臣啊就係啊卡啊呢個 David Cameron 嘅嚇、啊。OK，好啦，咁、嗯、其實咧就另外亦都呢、这個誒，即係專啊皇、就是啊、室專家表示咧，嗰、那個母親節嗰張相片揭露咗皇室嘅公關問題噶。 咁咧呢一個問題所在咧，目前黃色嘅核心咧，似乎咧係啊冇咗一啲啊、呃、統一嘅戰略思維嘅，導致到呢一個問題。啊呢度一忽，今日講呢啲，今日聽日講嗰啲。對於公關嚟講啊，佢哋一個即係非常之難以管理嘅一個組織。嗱、呃，咁呢一位專家又補充啦，呢一場係噩夢嚟㗎。咁另外呢，就即使咧啊愛德華即將喺半個星期咧係啊滿六十歲啦，咁但係呢亦都冇咩特別嘅。

喺喺阿個王缺席嘅時候咧，就大家喺一個教堂嘅時啊，威斯敏斯特啦，有一個教堂啊 w e s t m a s t e r 嗰個教堂啊，喺二零二四年嘅温莎嚟講咧，個充滿啊誒挑戰嘅開局㗎吓，咁啊，國王咧繼續去治療佢嘅癌症啦，但係咧呢一、這個嘅啊個問題就係、是、反君主嘅制度咧啊，同埋即係一個嘅啊人咧，佢講咗阿海特咧嘅聲明咧係冇回應過任何問題。 我哋亦都呢係啊，自己佢唔講，我哋都見到啊嗰、那個相片係曾經啊 edit 修改過㗎。咁問題點解呢？點解唔公開個原圖呢？嗱，新聞工作室解釋呢一份聲明呢係冇講到點解冇解釋呢，顯示出公眾係一個普通嘅漠視㗎。即系呢，系啊，即系漠视嗰、那个嗰、那个群众啦，以为啲人系白痴啊、蠢嘅咁样。诶、啊，早些时期啊，其实呢，啊啊呢、這个海特个 uncle 呢

嗱，俾你睇咗成篇文章報道，刪除通知，photo kill。而家全世界都覺得個個都等佢去影相嘅啊！但系佢而家咧就啊變咗咧張相，第一下已經冇人出嚟認噶啦啊！即係誒咁大篇報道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啊！呢度之前亦都有啦，係嘛？啊嗱，之前啲相啊，可能佢一間。

咁另外亦都有杂志啊方面啊，In Touch Williams Chase on Kate with her friend 系啦，即系已经知道啊，众所周知公开嘅秘密啦。呢、這个诶阿威廉啊，就系、是、有啊同阿、啊、Kate 嗰、那个啊好朋友咧系有一手咁样噶话吓。OK，咁当然咧有个可能性都系假嘅系咪？咁我哋去下一条影片啊，多谢晒咁多位吓、啊。我睇下仲有冇嘢补充先啊。诶，叫你个。

即系作为一个，嗯、即系沦为啊，可能沦为一个牺牲品嘅吓、啊。好啦，咁我有其他嘅，我再同大家分享。我去下一条影片先啦吓、啊。即系话俾你听咧，总共咧俾啲人咧抄咗咧，几乎系诶、呃，即系十六个错处出嚟嘅。而、啊、家 OK 好，真系弊家伙真系。 收唔到貨，有乜可能咁耐冇一張新嘅相，但就俾張咁嘅相出嚟，即刻就俾人哋踢爆咗，冤唔冤啊？真系，因為你唔好出啦，係咪？皇室而家肯定就係分分唔止兩幫嘅，所以呢就做嘢做到咁樣啊，即係你阿英女王喺度嘅時候，點會做即係有呢啲咁嘅大頭髮㗎？係咪先啊？嚇！ 好啦，嗯，好多謝曬，多位我哋转头見，拜拜。